大佬正查到周月明嘅電話記錄，呢排經常有一個同樣響藍田區打出嘅電話打俾佢，但係周月明嘅屋企人同埋佢啲同事係冇人住響藍田。今日六合彩係金多寶啊，想傾個頭勢睇睇好。我都話我六合彩嘅，行啦。阿 Sir， 你跟蹤我哋啊？講咩啊你啊？你唔使唔認啦，你擺明跟蹤我哋。條街咁大，你行晒咩？你唔認啊嘛？好，我而家報警啊！告你騷擾我啊！我哋冇玩嘢喎。喂，咩事啊？喂，劉太，有邊位啊？我朋友啊，因為我老公啲朋友啊。誒，大熱天時着西裝喎，着姓何啊？我姓李，做保險嘅。喂，真係啱啊！我啱啱想買份保險啊，我要唔要得？多謝晒。阿劉太，你可以放心喎，我哋好快查到邊個係你老公噶啦。希望啲差人真係查案啦，唔該唔好嘥埋啲時間做啲咁無謂嘅嘢。點啊？嗱，我警告你啊，唔好再跟嗰個女人啦，唔好嘥警方嘅人力、物力同時間。冇嘢啊嘛，我哋啱啱先有啲頭緒啫喎，真係唔好跟啊！睬佢當個黐線都照跟。我唔係揾佢啊，我揾阿羅 Sir。係喎，今日咧好似係羅 Sir 嘅生日喎。Surprise！ 做咩啊？你唔中意啊？我仲諗住啊，俾個驚喜你添。唔係，但而家辦公時候，佢啲手足見到唔係幾好啫。你驚做壞規矩咧？有乜所謂啫？我覺得你應該親民啲先好啊！阿琪啊，叫啲手足入嚟食蛋糕啊！哦，好啊。大佬正啊，羅 Sir 叫我哋入去食蛋糕喎。咩啊？啊，使唔使咁過分啊？大佬正，唔使預我。我都唔去㗎。係咯，橫掂都唔氹我食咩蛋糕啫，冇食。Me too。咁我都唔去啦。佢哋做咩啊？扮鳩義氣啊？我冇所謂嘅喎，人咁高興就盡興咯，嚇？做咩啊？好，我數3聲，3聲之內你唔入去咧，後果自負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Law Sir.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俾個利是咧，生日快樂！食蛋糕。我中意食士多啤梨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記得你生日，喂，你食先啦。你哋唔係想咁啊？多謝喂。阿叫阿正啊，我揾到料同中華李思案有關嘅，喂，過嚟啊！阿 Sir， 我真係冇殺到你啊！嗰張卡嚟一執翻嚟㗎。你唔好扮嘢啦，有人見到你殺人啦。我冇啊 ，Sir， 你唔好屈我喎。如果真係殺咗人嘅話，點會攞張卡出嚟碌啫？上次衰咩人咋？你上次打傷人，攞埋條鎖匙入屋老爆，你咩人敢做啊你？但係嗰條友仔我同佢唔妥，呢件我真係唔識佢喎，我點會殺佢啊？咁25號星期四夜晚6點至9點喺邊啊？唔記得啦。但係個銀包咧，我真係由我度執翻嚟嘅。我打人包錢又冇得張卡，所以咪出嚟碌下佢咯。你有5次傷人記錄，暴力傾向，叫我哋信你？阿 Sir 真係冇屈我，殺人好大罪㗎，我真係冇啊！嗱，我哋屈你信唔信我就份啦，真係冇啦，阿 Sir。Sir，拉到啦。
就嚟夠呢揸住佢Sir。Good。應該你問完我入嚟我房，我同你講。Yes Sir。阿靜，好彩阿亨偉都了拉到人啫，你哋淨係識跟住人哋個老婆。What a total waste of time。waste time。靜啊！一陣上嗰幾抄下睇仲有咩料？阿星，同佢落埋份考工，問清楚佢成個5月去到邊度嚟做過乜嘢。Yes Sir。望住我啊！殺過人啊？我冇殺過人。大家聽到㗎啦，我冇殺人。大佬靜啊，你咁肯定嘅咩？你有冇見過人殺咗人之後，佢咁大膽望人哋眼？我未見過。我信大佬靜，佢嘅直覺特別準。咁即係而家點啊？阿星啊，你同我落份口供，跟住上佢屋企係咁查啊。走車，你同我查案發當日死咗個老婆，打出打入所有嘅電話，有冇其他線索？但係老細話唔會再查。我哋個老細大佬靜啊！仲有鐵亞斌同馬傑繼續跟住嗰個周月明同埋嗰個經紀佬做嘢。搞正，情報科俾嘅料，喺死者老婆案發當日手提電話打出嘅所有電話號碼。點啊？全日總共打5個電話，頭4個電話都係朝頭早，係打俾保險嘅喎。最後個電話咧係晚上7點0分打出電話1882。佢有佢老公係1900，但係打電話投注嘅時間係1905。你哋諗下，如果真係有心殺人嘅話，係落手之前咧係冇乜理由仲有心腸咪學長啫嘛。我星阿健，幫我請阿周月明翻嚟，我想問多個字。仲有，將呢份電話記錄攞多份雙雙測翻嚟，我要知個電話頭主邊度打出嘅。順便去埋馬會攞埋個電話頭主咁大。收到。阿劉太，阿 Sir，你唔好3、5天又請我翻嚟問一次，我都要做嘢㗎。我而家完全相信你動機殺死你老公劉建文。坐下啦。你唔好亂噏喎，我係告你誹謗㗎。咁你聽住啦喎。第一，你炒窿股票，一隻隻貴你所有冚緊數。第二，你老公做緊2份嘢同你填數，但喺出邊你一樣有情婦，所以我肯定你同你老公嘅感情唔係咁好。第三，喺半年之內，你同你老公買咗3份保險，受益人都係你自己，所以我相信你係想夾埋你情婦殺死你老公，然之後用啲保險數嚟冚晒你嗰啲數，係咪？炒窿股票要殺人，關係唔好又要殺人，你給我唔識法律，呢啲可以做證據嘅咩？劉太話俾你聽，而家我手頭上有證據嘅，足以可以令你判終身監禁。你拋我阿 Sir，我不在場證據。你嗰個情婦同你串謀，佢嘅口供已經唔成立。係咩？你拉咗佢啦？咁使唔使我帶你去見下佢啊？好啊，阿 Sir，我未入呢間房之前同佢通過電話啦。佢而家翻緊工。攞得新 case 爸爸版記得真係啱啦，我有投訴咯噃。呢位阿 Sir 頭先恐嚇我。喂，你講咩？阿靜，跟埋嚟。我都叫咗你唔好跟住個女人啦，而家又俾人投訴啦。投訴咪投訴咯，冇做錯驚乜嘢啊？你因為唔踩呢條線㗎，可唔可以聽下你上司命令啊？唔得喎，因為佢有可疑啊嘛。咁你有證據咩？冇。冇證冇據，
淨係憑直覺，根本就係偏見。你唔好以為全世界嘅女人都係衰先得噶嘛，唔好因為你嘅私事影響你工作先得啊！你以為有咩？冇喎。總之我唔想 K 鋪再嚟煩我。如果你下得驚人投訴，我點查案啊？我會證明俾睇，我唔係淨係靠直覺，我靠證據啊！就係喎，我哋幾個夾份攞去流產，有冇興趣啊？有嚟㗎！嗱，搞正，嗱，我哋每人夾咗5嚿水，諗住大包圍要埋你嗰份㗎啦。係啊，今期咧有金多寶，一注中咧有3000幾萬㗎。我都唔係六合彩嘅。今年六合彩係金多寶，就已經咁大大口。我都唔係六合彩嘅，行啦。接手開會。電話投注9孖83001，密碼3條4123，先投注六合彩單星4、14、24、28、34、38。把聲咧係死者嘅，周月明根本就冇電話投注戶口。投注嘅時間咧係5月15日19:05分，仲有電話喺九龍塘打出嚟。大家清楚晒啦。當晚7點鐘，周月明根本就同老公一齊。六合彩單星4、14、24、28、34、38，每注5蚊。劉建文係你殺嘅，唔關我事喎，阿 Sir。喂，你講過你7點鐘嗰陣時咧，係同莊月明一齊等緊死者嘅，大家都查到。呢個電話投注喺7點05分嗰陣時，係有莊月明嘅手提電話打出嚟嘅，點解釋？可能我記錯時間咧。多謝。你講埋個兩條得未？喺隔離房，咩都爆晒。當晚7點，你兩個根本就同劉建文一齊，你哋爭好多錢，所以殺死佢，攞嗰啲保險金嚟填數。你兩個勒死佢之後，將佢棄屍公園，跟住攞咗個公事包擺咗喺南屯康華苑，製造假嘅環境證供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周月明佢咩都認晒。佢話所有嘢都係你策劃，係你親手勒死佢。唔係，係佢嗌我先咁做嘅咋。唔關我事㗎，係佢話好想同我一齊，我哋爭到咁多孖子數，根本冇得揀啊！係佢親手勒死佢老公㗎。